今日咧，我哋就會教點樣令到隻貓仔坐低啦。貓仔唔好掂住我先。你首先咧就將啲食物擺喺個貓仔頭上高，等佢坐起身先啦。跟住咧就將啲食物擺喺頭上高，佢好自然咧擺喺佢頭上高咧，佢自然就要坐低。跟住你就 good boy， 佢識咗就小 good boy 啦。再嚟多一次，Momo，起身先。Momo，come， sit good。跟住就會 sit 咗噶啦，自然咁樣。Good boy，good sit，good sit。你做動作嗰陣時咧，就同一時間講 sit，come sit，good boy。咁佢就 sit 咗噶啦，好簡單嘅。好啦，Momo，再試一次俾人睇試試好冇？Momo，come sit，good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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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it。咁你做埋動作咁樣 sit。咁將個食物咧擺喺個頭頂上高咧，佢再自然坐低，跟住就會 sit 噶啦。OK。